嗨，大家好，我綠豆。今日我哋要嚟攞個荒野聯鬥嘅隱藏稱號，就係今日我哋要做一個大慈善家，即係我會喺去各個模式，即係呢個全部嘅模式，全部去送分，即係送啲獎杯俾人哋。咁我唔知會唔會俾人哋舉報之後，因為我變成爆場，變成鬥士，我哋呢個應該俾人哋讚爆，俾人哋讚爆。咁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咁呢邊我哋跌咗，啱啱跌咗杯嘅，睇下我哋呢個康迪跌咗杯，跌咗29杯。咁好，咁我哋啱啱好就可以落去嚟做大慈善家。好，而家係康迪流斯，你唔叫康迪流斯，你有個新嘅稱號啦。你唔係，你去咩稱號啊？我咩稱號？睇下先。我未去攞到佢稱號。呢個稱號叫小心有毒。你唔叫小心有毒啦，康迪流斯。你個稱號改咗啦。你康迪流斯個稱號唔叫小心有毒，叫大慈善家。好，咁呢邊我哋玩呢個單人先。咁單人我諗應該淨係可以送到2個獎杯嘅啫。你揾個好靚仔嘅，好亞德加送你杯。好，我哋好快就送咗俾亞德加，送咗個能量方法俾我。睇下俾亞德加。哇！啊，咁就跌到963啦。好，咁繼續。好，我個隊友係達里爾，好，佢慘敗，遇到我呢個今日做大慈善。我直接去送死，睇下佢有啲咩反應先。哇！佢直接匿埋，冇反應。睇下有冇導彈我先。佢用呢個原皮，喂，我竟然服唔到喎！我哋送俾亞德加，亞德加好靚仔啊，好靚仔啊！送獎杯俾你，係啦，耶！我哋死咗啦！睇個達里爾有冇讚我先？冇喎，竟然冇讚我喎！我哋轉個造型先，好，見3人。我哋大慈善家，我係大慈善家康迪流斯。冇問我點解要用康迪流斯做大慈善家，係因為啱啱我哋做大慈善。送獎杯喎，係唔小心打死咗人添。哇，好隊友，其實都好難，不過都冇到讚嘅，咁好人嘅。自殺真係自殺。我哋今日真係好難啊！係，我哋諗到呢個題材，即係我哋諗到做大慈善家呢條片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隱藏稱號，係荒野聯鬥隱藏稱號大慈善家。咁我記得好似有其他人叫做大魔術師，然之後呢隻嗰個叫大藝術家。好，呢邊我哋又死咗啦，咁所以非常好。既然有大藝術家、大魔術師，咁我一定會有大慈善家嚟送啲獎杯俾人哋做慈善嘅。睇下我哋會唔會俾人讚爆先？哦，冇喎。好，咁而家我覺得足球啊，入波，啱啦！我哋輸咗，今次一定讚爆兄弟！我話俾你聽，一定讚爆！啱啦！哇，加埋好友添喎！我哋加，我哋玩寶石。好，咁今鋪我哋贏緊啦！我哋贏咗啦！我哋送你啲獎杯人哋啊！咁轉先，我哋今日要善事㗎嘛，係咪？送啲獎杯俾人哋送分，睇下先。好，佢就過嚟刀讚，係咁嘅啫。
我喺度玩嘢先會搞到類似啫。哇！係啊，我哋而家先10幾分鐘咋，我哋嘅康力勞斯就已經跌咗好多杯啦。係啊，的確，因為我哋喺度做緊善事啊，一玩極限。好似講，哎呀，唔記得發踢，但係呢邊我哋竟然輸咗啊！我哋冇做到善事啊！哎呀，我今日係嚟做善事噶，我唔係同人哋打交噶。啱啊，贏咗！我哋贏咗啊！我哋做咗善事啊！我哋又做咗一件善事，又做咗慈善啊！哇，送咗啲獎杯俾人哋啊！哇，睇下我哋今次非常好啊！繼續玩，今次我哋玩金庫，不過我哋玩呢個有機甲事件嘅金庫。好，咁嗰啲又做咗一次善事啦，我哋又做慈善，又送咗獎杯俾人哋。好，冰球，好，咁我應該做咗讚爆兄弟啦，讚我，讚我啦！點解個莫提斯要俾人讚嘅？佢冇做錯嘢喎。嚟，我哋唔好加，繼續。好，做4個模式，唔係5個，計埋呢個排位賽嘅。唔係喎，排位賽係電腦嚟嘅喎，點玩啊？好，咁我一定做咗呢個讚爆兄弟啦。嗱，人哋屋企，嗱人哋好正啊。咁我哋，哇，已經跌穿咗呢個900杯啦。非常好，講到衝啊！入波啊！入波啊！入波啊！啱！快啲入波！快啲入波！我呢個，你睇下我哋頭先發咗個標誌，即代表我哋呢個做善事嘅心燃起咗你啊！好，我哋贏咗啦！我哋又做咗一件善事啦！太好啦！我睇下有冇俾人讚爆先，我0-15啊，哇，0殺15死，但係竟然都冇人讚我。呢邊就發現咗少少嘅問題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多咗呢個排位賽啦，即係呢個大神而家稱號任務咧係唔包含要打輸呢個排位賽嘅，但係打輸嗰個排位賽嗰片段仲喺度嘅，不過我剪咗佢嘅，同埋我影片上講過話要打呢個排位賽嘅，但係其實係錯嘅，唔使打嘅。呢個即係我嘅失誤啦，但係其實呢個都唔影響到我攞大慈善家呢個稱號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個遊戲呢邊啦，咁跟住係啦，佢就冇個郵件冇俾到我啦，因為呢個係隱藏加限定嘅，所以就好隱蔽啦。好，咁呢邊係有個倒計時嘅，不過頭先就話咗呢個係隱藏加限定嘅啦，所以呢個係得玩家本身佢個賬號先睇到呢個呢個倒計時嘅，所以喺影片上面係睇唔到嘅。好，咁我而家睇下先。哦，呢邊仲有7秒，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，放現到嘅隱藏加限定稱號，代慈善家，我攞到啦！